我哋華人係好勁嘅，我哋華人呢係最有神心嘅。你有冇發覺華人最有神心㗎？華人一定拜神㗎，而且華人係乜神都拜嘅，佢唔理嗰個神。所以你最近有兩套電影啊，一套叫《封神榜2》，有一套叫做《哪吒2》，你哋開始上映啦，《哪吒2》啊，卒之俾隻豬肯出嚟啦。OK，《哪吒2》同埋《封神榜》其實都係講緊封神嘅歷史嘅。我哋華人嘅歷史裏邊，啲神咧係封出嚟嘅，所以而家冇新嘅神㗎啦，因為寫《封神榜》緊死咗啦嘛，咁冇人再封到啲神出嚟㗎咯喎，係咪？我哋又發覺我哋拜咩神都拜嗱，華人最勁咧，乜神都拜，驚咩咧？驚敗漏，乜都拜，唔好敗漏，拜錯唔緊要，唔好敗漏，係咪咁啊？拜錯唔係問題，敗漏先係問題啊嘛！嗱，今晚我話個答案俾你聽，我今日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咁嘅心態嘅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拜漏咗一個，你冇拜耶穌。你話唔好拜漏啊嘛，唔怕拜錯啊嘛，係嘛嘛？咁既然係咁嘅時候，就算拜錯耶穌冇所謂，拜咗先啦。你拜漏咗喎，而家啱唔啱啊？仲離譜咧就係，喂，嗰啲係咩神嘅咧？唔知嗰啲咩神，唔知歷史，唔知食就照拜喎。我去泰國旅行，我同我太太好多年前去泰國旅行，我哋唔去嗰啲廟嘅。我話我哋唔去廟啦。咁嗰日嗰個導遊話：喂，呢個廟你一定要入。我咩事啊？佢話：因為咧架車咧喺入口停低咧，我哋要經過個廟咧，嗰個山頭咧，去出口嗰度另一架車接我哋。你必須要行啦。咁哇！呢啲真係詐騙嚟㗎，講俾你聽。點會咁安排佢啊？咁我老婆一定要入去，兩個入去。有嘅時候我見到啲團友咧，哇！見乜都拜喎，乜都拜。泰國喎，泰文都唔識嗰陣時冇翻譯機喎。咁有一個咧黑掹掹嘅人咧坐咗打坐咗喺度咧。有個玻璃罩住佢嘅，我啲團友就走去拜佢。我話你知唔知係咩嚟㗎？你點知啫？仲要拜先啦，拜先。咁跟住掉啲泰幣喺度俾佢喎。咁我同我老婆講：喂，老婆，下次咧嚟咧，我哋扮咧，自己淋啲黑油喺度啊，唔好喐半個鐘都賺翻團費喎，可以 OK。我哋華人係好勁喎，乜都拜喎，就係唔拜耶穌，好奇怪嘅，你有冇發覺好奇怪啊？乜都拜，乜都祭，係唔拜耶穌嘅喎。嗱，去到添香油咧就好自然嘅喎，添香油啊，俾錢啊，係咁俾啊，翻到教會見人收奉獻，點解教會去收奉獻嘅？佢又唔問點解嗰度會添香油㗎啦，明唔明啊？咁你問佢點解呢度會添香油嘅？係咁嘅啦。個個添㗎啦嘛，咁啊，所以有人如果嚟到教會問你點解教會收奉獻嘅？係咁嘅啦，個個收㗎啦嘛，同你添香油冇分別㗎，咁啊係咪啊？最衰個牧師又唔係基督徒，唔係好明白奉獻嘅意義，就唔好俾錢啦，咁嗰啲咧，唔好講啦呢句，你話知佢啦，佢俾咪算咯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講咁多做咩咧？咩叫奉獻意義？你奉獻兩個字佢都唔明，你講一紮嘢佢完全都唔明，佢俾咗咪算咯？你唔收我收啦。個問題嚟啊！個情況就係咁你話咁基督教嗰個我點知佢係真㗎？其他嗰啲我點知佢唔係真㗎？咁樣其他嗰啲係人嚟㗎嘛？人嚟㗎嗱，我哋好勁㗎，真神就假拜，假神就真拜，最緊要係我惡晒。我係華人好有神心，但係華人點拜神嘅？我決定點拜喎？你有冇見到啊？喂，你有冇搞錯？你燒 iPhone 俾你老豆，使燒埋個叉電器啊！即係我哋叫尿袋啦，燒埋俾佢係使唔使？唔係冇電喎，阿仔，想去燒埋個網絡俾佢啊？唔係冇網絡點打俾你啊？如果萬一今晚瞓覺，你老豆真係 video call 你咁，你點咧？你做乜燒個 iPhone 俾佢先？你話俾我聽。佢今晚 video call 嚟，阿仔，呢度又凍又慘，燒件衫俾我咯。咁你同老豆講啊，老豆，我仲慘，
我哋呢度揾唔到錢，不如咁，你借住啲錢俾我遲啲還俾你。佢話啫。我哋中意點拜就點拜喎，我哋決定點拜喎。我最佩服咧就係睇風水、信風水嗰啲人，年年都要着紅底褲犯太歲。我真係好佩服㗎。嗰個太歲咁乞人憎嘅，年年都有人都得罪佢㗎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問題就唔喺我嗰度啦，問題喺佢嗰度啊！你殺鬼咗個太歲，冇人得罪佢咯，年年都犯佢，係咪啊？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啊嘛。原來我唔犯佢，我會犯太歲嘅喎。年年都要買紅底褲嘅，想清楚。啲女仔着白色裙要着紅底褲嘅原因就係咁啦，因為犯太歲。OK，喂，即係我好難想像。今日咧你全年要行北邊先對你有利，咁你行北啦你。OK， 上北極啦笨，係嘛？全部向北喎即係馬來西亞唔可以落 JB 㗎啦，落 JB 唔啱你㗎嗬。向北去泰北啊！嗱，好勁喎！我覺得呢啲點解我哋會相信咧？喺我哋香港啲屋細到死，嗱你咧要擋災咧，就係你屋個廳嗰度咧擠講金魚喺度。我哋有人因為聽啲風水大師咁樣搞法咧，佢起身要側身過個廳。我真係勁，我覺得勁，我覺得真係勁啊！真係。我香港有個香港差唔多所有風水大師我都識嘅，我全部識㗎。上得電視嗰啲唔勁㗎，你唔知咧。勁嘅係唔上電視㗎。你識嗰啲都係上電視㗎咋，得唔得啊？我識嗰啲都係上電視㗎咋。OK。我哋個風水大師結婚幾年後就離婚，啲人就問佢：哇，你冇算過嘅咩？天意難違，佢都天意難違，你仲揾佢幫你？我另一個風水大師幫無線去拍呢個旅遊節目，日日都落雨，啲攝影師真係頂唔順，每一個城市都落雨。又問：喂，你有冇沾過先嚟嘅啫？沾過啦嚇，真係命是如此啊！我真係苦命啊，阿大師，我哋跟你真係苦命啊！我哋拜神嘅心真係好勁，俾啲掌聲我哋華人先好嘅。我最緊要咧就係靈就得㗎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唔理個後果啊，最緊要靈，佢靈就得㗎啦。我求財得財，求仔得仔，最緊要靈。我唔理佢係邊一個。各位，咁基督教嗰個神係你知唔知係真定假嘅咧？基督教個神喺歷史上面證明耶穌係真有其人，呢個第一。第二，歷史裏邊去記載耶穌係可以5餅2魚餵飽5000人，可以醫好麻風病。麻風病係當時絕症嚟㗎，可以醫好。佢可以平風靜浪，佢可以趕鬼。佢唔係神，佢係邊個咧？你講俾我聽。你而家拜緊嗰啲神，有冇5餅2魚餵飽5000人？冇。有冇平風靜浪？冇。有冇可以醫好麻風病嘅？冇。咁你又拜？點解呢個真嘅你會唔拜咧？各位，原來我哋嘅真相係我哋唔中意真嘢。你試下做一個實驗，你而家同你隔離講一講，你今晚真係好靚啊！你而家同佢講，你今晚真係好靚。你明知佢講大話，你都好開心。如果佢同你講，哇！你今晚肥咗好多喎，乞人憎嘅真係。好日唔見話我肥鬼咗。係肥你都唔好講肥啊嘛，係咪啊？你又似你啊！佢咁真實做乜嘢？你所以嗱，男士你最憎嗰個人咧，我肯定話俾你聽，你最憎嗰個人，我講俾你聽好嘛？講佢今晚翻唔到屋企。你最憎嗰個人就係你老婆，但係最愛嘅又係你老婆。喺你老婆身上，你真係經歷咗又愛又恨，因為佢同你講真話啊嘛。
點解你中意小三咧？因為小三冇同你講真話啊嘛。哇！我光頭喎，10個光頭9個富。我大肚腩喎，大肚腩個個男人都大肚腩㗎啦，唔大肚腩冇福嘅。小三講嘅。你老婆咧，光頭咧，我瞓覺瞓唔到喎，照住我喎。你老婆成日摸住你話，哇，好大啊！就係生極都生唔到啊！你有冇搞錯？你發覺你老婆由朝頭早講嘢講到夜晚，佢真係同你講有乞人憎，係咪咁啊？原來你同我都唔中意真嘢嘅，你同我都中意假嘢嘅，有冇發覺啊？今晚嘅真相就喺呢度，各位，難分真與假，你同我分到嘅。但呢位耶穌佢為你釘喺十字架上面死，原來人世間最重要嘅需要唔係真理，我哋成日搞錯，最緊要分到真定假啊嘛！佢係咪真心愛你？佢係咪真係咩？喂，人世間重點真係唔係真定假咧。我講個答案俾你聽，你點知你阿媽真係你阿媽？我家姐16歲結婚，喺佢結婚嗰晚，喺我屋企梳頭。我嗰時好細個，我媽同佢講：阿女，你結婚啦，大個啦，我講個真相俾你聽。我屋企啊，我唔係講緊人哋故事，我講緊我故事。我全家都震驚。佢話：你個妹同你2個細佬係我生，你唔係。哇！晴天霹靂到我哋全家都唔知點反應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哋寧願阿媽唔好講真相，講咗唔知點，講咗唔知點。嗱，我哋其實家人咧、親人咧，你咁要求真做咩啫？係咪啊？你老公呃你一世咪算咯，你老婆呃你一世咪算咯。你咁真做咩啫？冇乜必要咁真嘛，屋企人。但係我哋唔係要求真與假，我哋同人嗌交就嗌真與假。真真正正你同我需要嘅係咩？你同我需要嘅係愛與被愛。想清楚啦，嗰個話知係咪真係你阿媽啦？佢愛你咪得咯。想清楚啦。你朝早想離家出走啊！細個嗰陣時，因為嗰個真係你阿媽，佢日日打你啊嘛，你感覺唔到愛，你想走佬啊嘛，係咪有幾個諗過走佬㗎？個細個嗰陣時攞書包就走㗎嘛，因為你感覺唔到愛啊嘛。嗱，人世間原來最重要係要愛與被愛。基督教講緊咩？基督教講緊嗰個神唔係高高在上，基督教講緊嗰個神佢係降生為人。為你同我釘喺十字架上邊而死，所以聖經話神愛世人，我哋呢一度每一個人，甚至將得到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神愛你同愛我。有人就開始問：嗱，今晚牧師要我信耶穌唔係好艱難嘅啫，舉一舉手啫嘛。但係艱難就係舉完手之後，聽日要返教會啊嘛。今日禮拜六，聽日禮拜日，我舉咗手，個後果就係聽日返教會，唔係聽日返教會，係個個禮拜都要返教會，嗰個先恐怖啊嘛！我都唔係個禮拜返我媽屋企啦，大佬，係咪啊？有乜理由今日舉咗手要我個個禮拜返教會嘅先？你唔好咁認真，唔好咁認真，唔好咁認真嘅意思係，你唔好咁快諗返唔返教會先。你今日第一日拍拖就諗結婚都離譜嘅，真係明我講啊？你今晚信咗先嚟，你哋成日睇香港劇集，我哋香港人嘅精神係咩咧？我想你學香港人精神。香港人精神係咩？攞住先，乜都攞住先，買完層樓先，攞住個 passport 先，買定個墳場先，乜都攞定先啊嘛！想清楚。各位，有人話信所有宗教都一樣嘅，對唔住，基督教
安息禮拜係唔需要破地獄嘅。我哋都冇落地獄破咩啊？我哋唔需要喎。我同我老婆講啦，嗱我同我老婆，如果我死咗，有人即係仲我啲朋友仲未死嚟我安息禮拜咧，我係冇瞻仰遺容噶。有冇好睇啫？死人樣！你鬧人鬧得咧，個死人樣，佢真係瞻仰遺容咪咁咯？香港咧同你哋唔同啊！香港咧因為死得人多，火葬場個爐又唔夠，所以通常死咗之後1個月後先落葬。1個月啊！1個月後先嚟同我破地獄，我已經輪迴咗啦，老友。你明唔明啊？你1個月後先同我破乜鬼啊？1個月乜都發生咗啦，傻啊你！基督教嘅安息禮拜唔需要破地獄，因為你信咗耶穌就上天堂。倪匡叔寫科幻小説嘅倪匡叔，我同佢好熟，每一次同佢食飯都笑到不得了。我就問佢：倪匡叔，點解你會信耶穌？我聰明。咁我話你啲朋友點解唔信耶穌？蠢啊！佢講啊，唔係我講啊。佢啲朋友係邊個啊？金庸啦，咁叻寫武俠小説嘅金庸啦。佢啲朋友係邊個？蔡瀾啦，嗰扎喎。古龍係寫得最快㗎啦。OK， 我話點解佢哋蠢你聰明啊？我都唔明。我哋信耶穌就上天堂啦，一信就上㗎咯喎，可以。佢哋搞一輪，仲要輪迴，又再搞過。呢個係倪匡叔講嘅。各位，你想買一張機票，搞一輪都未搞到，又要等一輪，定係買一張機票可以上飛機嘅咧？想清楚，想清楚，想清楚先。各位，想清楚先啊！各位，今日我哋係一個聰明嘅人，你住得吉倫坡，睇得香港電視應該好聰明。聽得明廣東話更加聰明，因為廣東話係全世界最難明嘅語言嚟嘅。你叫普通話翻譯咩叫冚唪唥啊？佢喊到肥呢肥嚟喎！你講，你翻譯俾我睇。你翻譯俾我睇啊 ！OK， 哇！我喺廣州聽到佢哋話用普通話講話頂癮喎。係過癮啊，好過癮喎！乜普通話有過癮嘅咩？我話哇，受到我哋香港人影響真係好大。以前你翻大陸啊，要俾錢啊，講埋單冇人聽得明㗎。而家翻大陸啊，大城市，服務員埋單，佢聽得明喎。打包都聽得明啊！聰明人，今晚你願唔願意打你嘅心，接受呢一份十字架嘅愛進入你心靈裏邊，讓你嘅生命不再一樣，讓你嘅憂慮，讓你嘅問題，上帝嘅平安要大大嘅充滿你。人有能力面對明天，因為你知道呢個世界上有人愛你。